位健康單觀眾，喺我身邊係臨床腫瘤科專科醫生謝耀昌醫生，唔該晒謝醫生。咁啊，你哋嘅留言咧又會得到謝醫生嘅即係好詳細嘅回答㗎啦。咁啊，我哋首先有位 Angel Ip 1453嚇，佢話佢想問佢奶奶肺部有個2.1 cm 嘅陰影，而且肝臟都有5.6 cm 陰影。老人家話唔想接受任何抽針，所以到而家咧都唔知係第幾期同邊種肺癌。咁啊，想請問醫生，政府醫生話係末期，但係因為只係做咗電腦掃描，咁係喺冇抽針嘅情況底下，政府醫生點解會話係末期咧？因為老人家而家只係咳就冇血，體重又冇減輕，胃口都 OK 喎咁。其實咧，病徵係一回事，但係喺影像上，如果真係見到有啲陰影走咗出嚟咧，我哋尤其是係年紀大嘅病人啦，咁我哋都會首先第一樣嘢就係考慮係會唔會係癌症先。咁如果聽頭先呢位朋友嘅描述咧，如果肺部有個2 cm， 跟住肝度有個5 cm 咧，我哋第一個臨床嘅診斷就會係懷疑係肺癌，跟住擴散咗去肝度嘅。咁至於要唔要做嗰個診斷，或者要唔要做嗰個抽針檢查，要唔要做治療咧，就好睇個病人自己本身嗰個意願啦。咁但係喺臨床診斷上咧，唔會一個人唔會無端端個器官生咗一嚿嘢出嚟嘅。尤其是年紀大嘅人士啦。咁如果真係無端端有嚿嘢生咗出嚟，又喺其他器官又發覺有陰影嘅話咧，我哋第一樣嘢一定要諗嘅就係癌症啦。嗱，好似呢種情況，我諗啊，謝醫生其實都可能喺你面前出現唔少啦 ，check 到，年紀大咧唔好搞啦，我唔做啦，唔做啦咁。咁但係喺你哋嘅專業角度，或者對於佢身邊嘅家人嚟講，咁啊，梗係希望佢能夠你哋盡量可以點樣幫佢咧？如果係嗱，其實咧有好多人咧都對癌症有個誤解啊，大家都仲係保留喺20-30年前，一旦有擴散嘅癌症就一定係冇命㗎啦，好快會死㗎啦。咁但係其實唔係嘅，而家醫學昌明咗好多，有好多藥物治療咧，其實可以延長壽命嘅。舉個例子説啦，如果真係一個非小細胞嘅原發性肺癌有擴散第4期都好啦，如果佢嘅基因係配合可以用一啲口服嘅標靶藥嘅話咧，其實個存活率咧可以去到3年啊，甚至乎更長嘅時間嘅。咁但係用唔用到標靶藥咧，就好睇究竟嗰個腫瘤嘅基因配唔配對得到。如果配對到咧，好簡單，好似糖尿病、血壓高咁樣，拎啲藥口服嘅，每日翻屋企食1粒就已經可以處理咗個病㗎啦。咁所以唔一定要化療嘅，亦唔一定係個治療會好辛苦嘅。咁所以有好多病人咧都有一個誤解，就係癌症嘅治療一定係好辛苦。其實而家進步咗好多啦。但係我長氣啲，唔好意思啊，即係我想問個清楚。但係嗱，而家佢就話嗰位老人家唔想接受任何抽針啫，都唔好講其他嘢。佢唔要抽針，即係佢唔要檢查嗰件事係咪啊？即係我唔想知啊！你冇我痛啊，我驚痛，我唔知。好啦，但係去到你唔抽針，你根本唔知發生咩事，咁又可以點樣？其實咧，我哋就要同首先第一樣嘢，要個病人知道抽針個目的係乜嘢啦，同埋如果抽咗針之後，有冇一啲治療係舒服嘅可以俾佢做。咁一定要解釋晒俾佢聽，因為大部分人唔想知、唔想理、唔想醫，其中一個最大嘅原因就係驚辛苦。咁當我哋知道咗話俾佢聽你抽咗針，如果配對到有標靶藥物，唔係太辛苦嘅啫喎，咁可能佢會轉變嘅個諗法。咁所以第一樣嘢，我哋最驚咧就係一啲未知嘅情況下，做一啲錯誤嘅決定。咁我哋就一定要解釋俾個病人聽啦。咁如果講晒俾佢聽，佢都係決定我都係唔想做任何嘢，我哋都會尊重佢嘅。不過 Angel 即係當然你寫得嚟，即係你問得嘅，咁其實希望都好希望你奶奶能夠即係有一個啱數嘅治療啦，係咪？咁所以咧，你都可以即係你既然問得出啦，咁不如將呢一段即係俾奶奶聽或者睇啦，即係等佢自己聽到醫生謝醫生一個專業嘅意見，咁我再考慮一下啊。好咁啊，下一位就係 Linda 9367，佢話：請問肺癌初期有咩症狀？因為佢長期有痰又咳唔出，睇中醫西醫都只係舒緩咗啲，最好做咩檢查咧？嗱，其實咧初期嘅肺癌咧就其實冇乜特別大嘅病徵嘅，因為我哋個肺咧係成個胸腔咁大嘅。咁如果一個早期嘅肺癌咧，可能講緊1 cm 2 cm 嘅腫瘤咧，其實就唔係好影響到我哋肺部嘅功能。咁如果影響唔到肺部功能咧，其實個病人咧就冇感覺嘅。除非一啲情況就係個腫瘤生咗喺
氣管附近，即係喺中間嘅位置。咁就算佢細粒，但係佢壓住條氣管，甚至乎係食穿條氣管咧，咁就會有早期嘅病徵啦。否則咧，大部分人喺遠離個氣管嘅地方生嘅腫瘤咧，初期嘅腫瘤咧係冇乜特別病徵嘅。咁但係如果真係話壓住個氣管啊，或者係食穿氣管啊，咁個病人咧就有機會咧，除咗咳嗽之外咧，就有好多痰啦，痰裡面帶血絲啦，即係咳出血啦，甚至乎係擲住啲神經線嚟去聲沙啊，甚至乎係一個長時間嘅消瘦啊，呢啲都可以係病徵嚟嘅。咁呢個有痰咳唔出，會係一個你估計係一啲咩情況咧？嗱，其實如果有痰咧，其實人人都有嘅，每一日都會有好多痰嘅製造同生產出嚟嘅。咁我哋首先第一樣嘢就要排除會唔會係一啲慢性病啦，即係譬如慢性支氣管炎啊，或者係氣管敏感啊呢啲情況，因為呢啲情況係常見多過癌症嘅。咁所以呢位朋友咧就唔使太擔心話，即係多痰咳唔出會唔會係癌症咧？咁唔使太驚慌住嘅。咁我嘅建議咧就係揾個家庭醫生啦，睇一睇先啊。咁如果真係需要做檢查咧，好簡單啫。排除癌症好簡單，就係做一個氣管鏡啦、內窺鏡嘅檢查啦，就可以睇到條氣管有冇感染啊，攞一啲嘅分泌出去種菌啊，睇下會唔會有發炎嘅情況啊，甚至乎係做一個普通嘅低劑量嘅電腦掃描都可以睇到會唔會係癌症㗎啦。好，唔該晒。另外一位觀眾就係 Wonder EF4B 啊，佢話屋企人證實咗有肺癌。醫生建議做基因檢查，睇下有冇藥啱用，但係屋企真係負擔唔起檢查費用，係咪一定要做？唔做就冇得醫呢？其實又唔係嘅，咁但係咧，因為我哋頭先所講啦，我哋醫呢個肺癌咧，好想用一啲副作用比較少嘅治療方法。咁其實醫肺癌嘅藥物咧，其實都係分3大類別嘅啫，常用嘅包括係化療啦、標靶藥啦，同埋免疫治療藥物啦。我哋盡量想避開化療嘅，因為化療就係傳統嘅副作用，有作嘔作悶啊、會攰啊、冇胃口食嘢、甩頭髮啊呢啲啦。咁我哋好想避開佢，可唔可以使用到標靶藥同埋免疫治療咧？但係如果要用到呢兩個種類嘅治療方法咧，首先一定要做個基因檢查先嘅，同埋呢兩個治療嘅方法咧，比起化療咧少好多副作用，甚至乎係80歲、90歲，甚至乎100歲嘅病人都可以考慮使用免疫治療同埋標靶藥嘅。咁但係要用到呢兩樣嘢，首先要做個基因檢查先。咁至於基因檢查咧，其實咧就坊間咧就有平同有貴嘅，睇下我哋究竟係驗幾多條嘅基因。咁以我所知咧，其實我哋政府喺公立醫院咧驗一個基因檢查咧，如果係我哋講緊10條8條嘅基因檢查係唔使錢嘅，咁所以可以如果真係經濟上有困難嘅話咧，可以返公立醫院，等公立醫院嘅腫瘤科醫生幫佢安排咯。好。KY8865就話啦，朋友肺癌3期做咗化療，副作用真係好犀利，要叫停。因為佢本身咧呢位朋友咧就係體質弱嘅，有咩方法可以幫到佢喎？係嗱，其實第3期點解醫生都仲會用化療咧？因為第3期咧未去到第4期嘅，即係話第3期都依然有一個好高機會可以處理到呢個病，甚至乎係停止藥物治療，甚至乎係叫做可以醫好嘅。哇，係啦，咁 okay. 所以我哋就會想用一啲大力啲嘅方法去幫佢根治，幫佢根治，幫佢醫咁樣。咁所以喺第3期咧，我哋會按住情況咧考慮使用化療啦、電療啦、手術啦，甚至乎係標靶同埋免疫去處理嘅。咁如果呢個病人試過化療，發覺身體真係受唔到啦，好多副作用啦，咁處理嘅方法有幾款啦。第一咧就係可以用多少少嘅輔助藥物減低副作用，甚至乎係減低個化療嘅劑量，甚至乎係將個化療嘅時間由3個星期一次或變做1個星期一次，每次落少啲劑量，個承受能力會高啲啦。如果再唔得嘅話咧，我哋就退而求其次啦，可以揀其他嘅方法去處理，包括係會唔會即時可以做到手術啊，或者係用標靶藥或者免疫治療去代替咗個化療啊。咁呢啲都係好多嘅方法可以處理到嘅。最緊要就係問翻佢自己本身個主診醫生。LIKBFF 有冇可能做咗治療個瘤細咗啦，然後之後切得到，但係對肺功能有冇影響喎？其實咧，而家有好多時咧，我哋都係行呢一個方向嘅，就係一開始發現個腫瘤太大，做唔到手術啦，咁我哋就用其他嘅方法啦，
化療、電療、標靶或者免疫都好啦，盡量縮細咗佢先，縮細咗佢咧，咁切嘅範圍咧亦都可以少啲嘅。咁所以而家好多時咧，我哋都會行咗藥物治療，將個腫瘤縮細，跟住先至再去做手術，希望可以盡量有咁少切咁少嚟到保持住嗰個肺嘅功能。不過喺做手術之前咧，一定要做一啲肺部嘅功能檢查，發覺佢可以承受到個手術，我哋先會去做嘅。我頭先喺度聽咧，即係聽咗幾位即係我哋嘅觀眾嘅留言啦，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咁咧就我都聽到話，即係而家即係其實大家唔使驚啦，即係唔係20-30年前咧有癌症咁就即係好似天跌咗落嚟咁啦。而家有好多藥，咁但係譬如你講緊呢個化療咁，都仲係一個好傳統。咁我又想睇下未來啦，即係我哋好睇下將來係咪話終於或者你已經見到㗎啦，即係阿謝醫生話俾我聽就係。其實呢啲化療呢啲咧將會被淘汰㗎啦，即係一有呢啲咩標靶藥啊，即係基因檢測啊等等之後咧，其實慢慢嗰條路將會係點樣走啊？你講得好啱啊，因為咧過去嗰10年8載咧，全世界嘅科學家咧投放好多資源落去研發標靶藥同埋免疫治療，就唔再有人研發化療啦。我哋希望咧總會有一天咧。越嚟越多嘅癌症基因可以發現到，亦都研發到一啲針對性嘅標靶藥出嚟，直頭去取替化療。即係現今呢個社會咧，都演變緊嘅就係越嚟越多嘅基因發現到，亦都有越嚟越多配對到嘅藥物。舉個例子咧，而家最新嘅咧就係我哋發現個非小細胞肺癌裏面咧有一個叫 KRAS G12C 嘅基因突變啦。咁以前我哋係唔知有呢個突變嘅，亦都冇相關針對性嘅藥物。如果我哋見到有呢個情況之下咧，當時係冇辦法㗎，都係只可以做化療嘅啫。但係而家咧，因為發現咗佢出嚟，跟住又研發到針對性嘅藥物咧，基本上一啲標靶藥物已經可以處理到呢個病㗎啦。咁所以成個過程咧，成個演變咧就係越嚟越多嘅基因檢查，越嚟越多嘅標靶藥可以使用到。我相信咧，總會有一天咧，我哋發現晒所有呢個肺癌嘅基因突變，亦都研發到一個好全面嘅標靶藥，可以對付到呢啲肺癌嘅。呢個希望係一個幾好嘅即係方向，好消息啦。咁但係咧，即係其實你知啦，嗱講緊肺癌啊嘛，肺癌就必然就係同食煙跨上等號。但係好多時有人會喺度 challenge 就話：咦，好多人都係冇食煙都有事，食煙冇事嘅，即係唔關事嘅，即係去到一個都幾 extreme 嘅睇下關咩事啊？我有少亂啦，誒咁係一件咩事咧？首先真係要澄清一點，就係吸煙一定係會引起肺癌嘅，一定係啦，OK，係會增加患上肺癌嘅風險，所以吸煙係一個致癌物，係已知㗎啦，亦都有好多數據支持呢樣嘢，所以大家就盡量戒煙啦，同埋唔好接觸香煙啦。咁我哋講緊咧，如果食煙嘅話咧，引發嘅非小細胞肺癌咧係屬於鱗狀癌嗰邊多一啲嘅，因為肺癌咧係一個好籠統嘅名稱嚟嘅啫，裡面仲有分好多唔同嘅病理嘅。我哋發覺咧，原來食煙咧佢對鱗狀癌個關係係密切一啲嘅。咁至於食煙，另外一種病理咧就叫腺狀癌。腺狀癌咧就好似同食煙嗰個關係咧就比較疏離少少嘅。咁亦都咧近年咧，我哋發覺咧，因為食煙嘅人數驟降，咁所以咧患上鱗狀癌嘅病人係少咗，咁所以患肺癌嘅病人咧好似少咗嘅。咁但係掉返轉咧就係腺狀癌嘅病人咧好似越嚟越多喎。咁但係腺狀癌咧就未必關食煙事喎，咁所以大家會有個錯覺咧，就話我唔食煙都有癌症，但係其實掉返轉講，食煙係容易引起肺癌，只不過係唔同類別嘅肺癌啫。所以其實最好唔好食煙啦，唔好食煙真係，真係唔識點講啦。好，咁啊今日咧就我哋唔該晒嚇，我哋嘅臨床腫瘤科專科醫生謝耀昌醫生咧，為大家解答咗好多關於肺癌嘅你哋留言嘅問題啦。咁你哋問好啦，解答咗呢幾位觀眾嘅問題之後咧，我相信亦都又會引起好多其他嘅即係睇咗呢條片嘅觀眾，我都有啲問題想問。你哋就寫低留低喺留言啦，留低喺呢條片嗰度啦。咁阿謝醫生好好嘅，如果有時間文字回覆，如果忙嘅話咧，或者我呢度太多嘅話，就請你即係有時間上嚟，好嘛？唔該晒，唔該晒。咁覺得呢條片有用嘅，請同我分享出去，訂閱健康蛋同埋撳鐘仔。我哋今日咧就係唔該晒臨床腫瘤科專科醫生謝耀昌醫生，唔該晒。唔該晒。